大家好，歡迎收睇 Dico 鋪嘅 channel 啊！呢一條片係我人生之中咧第一次開聲，第一次全部片自己一個拍咧，同埋擺上 YouTube 嘅片啦。咁點解我會諗住拍片擺上 YouTube 嘅呢？就係呢一排我又冇乜嘢做，咁我諗緊不如拍片擺上 YouTube 啦，反正都悶悶地冇咩做。咁呢個 channel 而家都係處於一個小試牛刀嘅階段啦。咁我未來都諗住發展落去嘅。若果你問我會發展到咩程度啊？咁我而家暫時定咗目標俾自己啦，就例如若果有50個人睇呢，我或者會試下例如 Teach 到開直播咁樣啦，同啲觀眾去交流下咁樣啦。如果各位觀眾咧對於我啦，又或者對於啲片咧有咩意見咧，咁我不妨喺下面度留言俾我睇，咁我睇到之後咧，我就會去盡力改善下，就務求將條片咧嘅質素啊去提升到最高，俾各位觀眾咧有一個十分享受嘅影片可以去到觀看啦。咁廢話無多，進入正題啦。咁我今日要帶俾大家就係我自己本人用開嘅一副法師牌組啦，就叫防禦法師啦。咁呢副防禦法師係咩呢？我哋平時見到嘅法師呢，大多數都係一啲機械法，又或者係一啲火球係咁放火球術啊，或者放其他法術啊嘅兵法啦，或者火球法啦咁樣啦。咁呢副防禦法係咩嚟嘅呢？咁大家就可以而家睇下呢副牌組呢係點樣㗎啦。我哋可以見到啊，其實依副牌組最主要嘅構成呢，都係啲低 cost 嘅怪啦，同埋一啲秘密啦，同埋我哋可以見到係一堆好大 cost 嘅怪啦。咁點解會落呢啲大 cost 嘅怪呢？咁呢啲大 cost 嘅怪呢，就係配合翻依副防禦法嘅。咁呢啲前期嘅細怪同埋一啲秘密咧，就幫我哋去捱過前期嘅攻勢啦。咁我哋後期就可以掉啲大怪出嚟咧，去對對手造成一個壓力啦。同埋我哋可以見到呢啲大怪咧，都偏向一啲比較高攻或者高血咁樣嘅。我哋例如呢個大法師啦，咁57啦，例如炎魔啦，做8點傷害啦。再唔係就可以睇到呢個無盡之路啦。我哋講緊無盡之路先啊，因為無盡之路咧，其實都係一副呢個新卡組啊，即係新卡包裏邊嘅其中一張牌嚟嘅。咁佢嘅數值其實就係10啦。咁佢有咩效果呢？就係佢每當你嘅回合結束或者我唔記得咗啦，咁我應該係開始或者結束嘅，咁佢就會掉一張怪出嚟啦。喺你卡組度召喚一張怪出嚟，並且放到場中啦。咁呢一張咧係好抵嘅，因為我哋可以見到咧，我哋大部分嘅怪咧都係處於個大 cost 嘅。咁呢啲咁高 cost 嘅怪咧，如果冇呢個索碎心大嘅幫助下咧，我哋一彎咧其實最多都係掉到一隻出嚟嘅啫。但係若果有呢個無盡之路啊咁樣嘅話，我哋係好大機會咧，可以一彎咧掉2隻大怪出嚟咧。對於對手嚟講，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嚟嘅。咁廢話無多，就立即進入呢個實戰啦。咁因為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睇實戰，唔係想睇我喺度吹水亂噏咁樣啦。咁而家就進入呢個排列之中啦。嗱，我哋可以見到我哋法師係對獵人嘅。咁我哋一開始我哋先手噶啦。咁我哋一開始就抽到索水心大帝啦、大法師啦，同埋暴風雪啦。咁嚟緊呢，我哋就會將呢個索水心大帝或者大法師掉走嘅。咁點解我哋會留低暴風雪呢？暴風雪就係以防咧對面一啲擁怪嘅情況啊。咁例如獵人其實都好常見啦，例如呢啲T4啊，而家冇 T4啊，T7獵啊，又或者係呢啲機械獵我都見過嘅。
再唔係就係一啲野獸獵咁樣就去進行擁怪啦。咁暴風雪嚟講就係對敵方所有嘅手下咧結凍啊，同埋造成2點傷害咧，其實係一個十分好用嘅牌嚟嘅，因為我哋副牌組咧防禦法師裏邊啊，係有落到一個烈焰風暴嘅烈焰風暴7 cost 就係對於對手所有手下造成4點傷害啦。咁呢張暴風雪係6 cost 啊，咁我哋可以。如果我哋2張都同時擁有喺手上嘅話咧，咁我可以掉完暴風雪之後，下一彎再直接掉烈焰風暴出去啊！其實係可以連續2彎咧，總共造成6點傷害嘅，同埋可以接近係1點血都唔會俾手下打到嘅。所以呢個暴風雪係十分之好用嘅一張牌嘅，對於防禦法師。咁我哋換走咗索瑞森大帝啦，同埋啲大法師之後，我哋可以見到咧。換到翻嚟複製啊，同埋一個科學家咁樣啦。咁我哋睇下敵方獵人會點樣做啦。咁敵方獵人就決定唔做嘢嘅。咁我哋咧就掉咗一張瘋狂科學家上去先啦。嗱，呢度掉咗一張瘋狂科學家咧，就係幫助我哋去上一啲我哋秘密嘅。嗱，我哋呢度見到趙邪者，咁對面好明顯就係玩呢個蘇拉組合嘅獵人啦。咁我哋呢度就可以將隻嘢換咗先，加個我哋嘅火球術換，我哋換咗啦。咁我哋上到啲咩秘密呢？我哋啱啱上到嘅係，我哋可以見到呢，我哋上到嘅火焰稻草人，火焰稻草人呢，其實都係對我哋副牌組十分之有用嘅，因為我哋都記得啦，我哋副牌。防禦法師嘅牌組咧係好多高 cost 嘅，咁萬一依高 cost 嘅怪咧死咗咧，我哋都可以即係召喚到另一隻大怪出嚟啊！如果依大怪係唔同牌嘅話咧，咁就 very good 啦，因為我哋副牌組咧可以話係多一隻怪啊嘅效果啊去用啊。咁呢度就換咗佢啦。咁對面獵人會點做呢？係啦，佢又決定召咗隻召邪者出嚟嘅。咁佢又疊佢嘅黑蘇拉上去啦，繼續。咁我哋呢度呢，就會掉一個火球術上去嘅，就係我哋可以見到一隻自爆綿羊喺度啊！自爆綿羊佢嘅效果就係死亡之星啊！死亡嗰陣就會對所有手下進行2點嘅傷害啦。咁點解咁樣放呢？就係我哋唔好咁快放。嗱，點解唔好咁快放呢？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如果自爆綿羊啊，如果你用嚟自爆，淨係爆到一隻嘅話咧，佢嗰個清場效率就會好低啦。咁對面放咗隻呢個龍啊，2血嘅龍之後啊，我哋可以咁樣爆咧，一換二咧，作為一個清場咧，其實係一個好抵嘅策略嚟嘅。咁俾我哋清場完之後，對面獵人又會點樣做呢？佢就決定用佢嘅英雄能力啊，造成2點傷害，又唔做嘢啊。咁因為火焰稻草人嘅關係，我哋可以擺上複製啦，同埋再召瘋狂科學家啦。咁點解有火焰稻草人，我哋都會召係低 cost 嘅怪上去呢？咁最主要嘅原因呢，就係其實咧2 cost 裏邊嘅2 cost 嘅怪咧，就算俾火焰稻草就算死咗發到火焰稻草人嘅效果出嚟嘅嗰一隻嘢，我哋都可以攞嚟，即係例如同敵方嘅怪去換咗佢啦。咁作為一個前期度過呢個前期嘅攻勢嘅能力嘅。咁然後我哋放複製咧，就係可以複製呢個瘋狂科學家咧，有助我哋咧掉更加多嘅秘密上嚟啦。咁因為法師嘅秘密咧都係3 cost 嘅。咁若果就算我哋當我哋10 cost 啦，有10 cost 啦，咁用咗3 cost 之後，我哋都淨係得翻7 cost 嘅啫。咁我哋就好少嘅大怪可以掉出嚟用噶啦。係啦，就係咁啦。咁對面一個秘法射擊去殺我哋隻科學家啦。我哋可以見到呢個火焰稻草人召喚到一個光傳出嚟，光傳也好就係我哋回合開始嗰陣啊，為我哋回復翻3點生命值啊。為一個受傷害嘅角色，而我哋呢度啊亦都換到上到一張呢個法術反制啊嘅秘密啦。係啦。
咁我哋可以呢度見到我哋就由複製帶翻嚟兩張瘋狂科學家上晒之後呢，我哋就會上一張呢個冰箱護甲啦。咁冰箱護甲呢，就可以人哋攻擊我哋嗰陣呢，就提供8點護甲值嘅。咁呢個其實就等於呢個治療機械人個效果係差唔多等同治療機械人啦。咁啦，其實都係一張非常有用嘅。咁人哋試圖用多重射擊去清我哋牆啦，但係唔成功啦，因為俾我哋發出反制嘅效果啦。咁對面照咗隻4/4嘅熊出嚟啊，都十分有利我哋嘅。我哋可以將兩張科學家掉晒上門啊，同埋可以上到兩張秘密，上到咩秘密呢？就係呢個寒冰屏障啊，同埋複製啊。咁呢個時候我哋就 very good 啦，因為可以掉張炎魔出去。咁萬一我哋炎魔死咗之後呢，有複製，佢死咗之後我哋可以複製翻嚟，咁就繼續掉炎魔上去，咁每彎繼續8點傷害咁樣啦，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嚟嘅。對於對手嚟講，咁對面獵人會點樣去解決呢個困境呢？對面係決定致命射擊啦，咁就成功殺咗我哋炎魔啦。咁但係亦都因為複製關係，我哋有兩張炎魔喺我哋手上啦，可以打得漂亮。咁對面發現咗有兩張炎魔喺度呢，有兩張炎魔喺我手上呢，其實佢嘅解牌呢，又應該唔會係好多嘅。如果佢解牌好多，就應該未至於投降嘅。係啦，咁以上呢，就係大概呢副防禦法師啊點樣玩啊，點樣用啊，點樣發揮佢嘅功效啊。咁呢一度就差唔多都成11分鐘、12分鐘啦。咁如果大家對於我嘅片啊有咩建議或者意見嘅話，不妨啊喺下面啊留言俾我睇啊，我會作出一個改善啊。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段片，又或者希望我繼續去發展喺 YouTube 裏面發展嘅話，不妨可以俾個 like 嚟啊，或者俾個 subscribe 啊，訂閱我啊。咁我係 Deco Pro，我哋下次再見。